第四條 factorization 嘅題目，咁啊 A part 嚟講咧，佢就叫你 factorize 我哋嘅9c square 減6c 加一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可以用交叉相乘嘅方法啦。咁啊9嚟講，我哋拆做19啊，定係33好咧？咁其實我哋睇中間啦，中間其實要我哋嘅負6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如果我哋係拆19嘅話，而最尾嗰個數字係1嘅話，即係拆極都係得1啦，係咪？咁啊9同1啊，點砌都砌唔到個6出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啊，我就會選擇用我哋嘅33咯噃，OK？好啦，然之後啦，頭先都講過啦，我哋最尾嗰11咧根本就冇選擇嘅，一定係拆做11咯噃，OK？好啦，然之後啦，我哋咧就要搞啲正負號咯噃，我哋中間係負6嘅，即係話我哋咧係想做到咩啊？-3減-3，我哋就會做到負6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喺個1嚟講咧，兩個都要補個負號嘅。咁佢相乘完之後咧，-1乘-1就會得出正1啦。而我哋交叉相乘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得出我哋嘅-3啦。再加我哋嘅-3就會得出我哋嘅負6咯噃，得唔得？咁所以9c square 減6c 加一嘅話 factorize 完咧，其實就會係我哋嘅3c 減1嘅 square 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到 B part 嘅部分咯噃。咁啊題目就叫你 factorize 我哋嘅4c 加 d 嘅 square 啦，減我哋嘅9c square 加6c 減1嘅。好啦，咁其實我就會發現啊。我哋後面嗰三嚿嘢-9c square 加6c 減1，同我哋 A part 個題目啊十分之相似㗎，只不過咧係正負號咧就相反咗嘅啫。咁我咪抽個負號出嚟，咁我咪可以同 A part 嘅題目做到一模一樣咯，係嘛？所以第一步嚟講，我哋就係抽個負號出嚟啦，前面照抄4c 加 d 嘅 square，然之後抽個負號啦，括弧我哋9c square 減6c 加一咯噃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嚟講咧，就做到同我哋 A part 題目咧就冚一模一樣嘅咯噃。咁即係話我哋可以直接換咗做 A part 嗰個答案啦。咁其實就會等於我哋4c 加 d 嘅 square 就會減括我哋3c 減1嘅 square 咯噃，得唔得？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可以點做咧？咁其實啊，我就會發現到啊，其實而家我哋呢個 format 咧就係我哋嘅 A square 減我哋嘅 B square 嚟嘅噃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 A square 減 B square 其實可以寫成啲乜嘢啊？其實就係可以寫成我哋嘅 A 加 B 乘以我哋嘅 A 減 B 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跟住我哋呢個 A 加 B 乘 A 減 B 咁樣寫落去咯噃，OK？咁就會等於我哋嘅4c 加 d 啦，跟住加我哋嘅3c 減1啦，然之後就乘翻我哋嘅 A 減 B 啦，咁就會係我哋嘅4c 加 d 啦，然之後減去我哋嘅3c 減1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到最後啦，咁啊插埋 d 括弧佢啦，咁其實就會係等於我哋7個 c 啦加 d 減1啦。然之後就會乘以我哋嘅 c 啦，跟住加 d 再加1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 B part 嘅題目咧就 factorize 咗咯噃，OK？咁啊成條咧亦都係搞掂晒㗎啦。